而家到達咗機場，等大嶼山的士去港珠澳大橋，再轉巴士過去。喺呢度呢個位置，一陣會有啲藍色嘅的士，咁啊過去港珠澳大橋往澳門。喂，你睇下有貓啊！貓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喂，你睇下有貓啊！貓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哇！呢度就係澳門啊，我去咗澳門啊。咁啊，一陣間會參與嗰啲巡遊活動啊，一陣晏啲可能會有啊。係啊，哇！我見到好多啲旅客啊，呢度咧就係議事亭前地附近啊。咁一陣間我就會睇下嗰個巡遊路線先。好。哇！咁快就嚟到呢個議事亭前地嘅噴水池附近，咁就頭先問咗交通部，咁啊晏啲一陣會有，應該會喺呢度會有個巡遊，呢度有個起步點。咁就有舞龍舞獅活動嘅，咁我會準備一下先，咁而家拍條片，20零30秒左右啦。呢條片就可以 upload 上去嘅 ，OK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大家好。咁啊一陣間稍後咧，呢度大三巴，咁就會有嗰個舞龍舞獅活動，咁啊一陣間會巡遊到去議事亭前地嗰邊嘅。咁有好多傳媒啊工作人員咧，咁喺度 ready 緊。咁啊稍後咧，咁啊一陣間會由呢度行到過去議事亭前地嗰邊嘅。好，咁就一陣間我會繼續再同大家跟進呢個賀年嘅巡遊活動啊！新年快樂 ！Hello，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 Hello， 新年快樂 ！Hello， 新年快樂！喂 ，Hello， 大家周年好！喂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，嘉賓準備就緒咯，一點龍馬精神，再點大吉
嚟。3點一帆風順，國泰民安。祝願社會繼續繁榮興旺，祝願大家晚年心想事情，馬上行大運啊！大家都馬上行大運。好啦，我哋呢度咧見到龍獅開光啦，亦都係祝願澳門繼續欣欣向榮，百業興旺，財源廣進，社會安康太平。今天的龍獅開光，祝願大家在新的一年繼續欣欣向榮，百業興旺，財源廣進，社會安康太平。也祝願各位市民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，馬到功成。好多好意頭嘅説話㗎，包括咧大家馬上幸福，係啊，馬到功成啦，仲有就係馬上有錢，馬上幸福。咁我覺得好中意呢個馬年啦，咁啊大家咧好似馬咁樣啊，馬到成功啊，好似文華局長提醒啦，我哋繼續咧就係向前奮進。努力咁樣繼續見到佢哋最好嘅明天啊！我哋咁精神嘅，大家俾啲聲聽啊！馬上出場嘅醒獅表演啊！係啊，咁啊呢個時候咧咁難得嘅機會啊，我哋一齊嚟同醒獅一齊影張靚相好唔好啊？我哋好歡迎你，歡迎你各位朋友啊！咁啊，我們咧都係呢個大年初一咧，向各位旅客嘅支持，我哋嗰度遊船啦，咁啊，向各位咧都揾到嘅，其實就開心心啦。好，咁啊呢一張嘅大照咧，我哋將會見到就係我哋有啲嘅旅遊出場啦，財神爺、福祿壽三星、金龍條女、馬生節同埋龍獅嘅呢神嘅啦。好，大家一齊準備望一望鏡頭喎，就先我哋喺上方嗰度啦，我哋見到個升降機，係啦，攝影師喺嗰度啦，望一望，我哋嘅上方嘅位置，好嚟張嘅合照，大家笑口常開，好，跟住接緊我哋前方嘅攝影師啦，好喺佢前面嗰度，大家見到揮手啦。嗱，請各位嘉賓啊，市民揮揮手。好，仲有我哋嘅鏡頭。我哋最食知，哇，非常之精彩啊，同埋夠晒熱鬧嚇。多謝晒各位嘅嘉賓。
好啦，咁就剛剛完咗嗰個龍獅巡遊活動啊，年初一啊，澳門大三巴。咁我而家咁就坐的士，咁就返去港珠澳大橋，咁啊返香港噶啦。咁今日嗰個澳門嗰個 event 咧，咁就圓滿結束。好，廣告返嚟再同大家見面。好啦，今日澳門年初一龍獅巡遊活動，咁啊順利完成。咁我而家咁就搭返巴士往香港啊。OK，咁我而家講到呢度先，咁我而家準備上巴士。就呢架啦，上呢架啦。喂，你睇下，有貓啊！貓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喂，你睇下，有貓啊！貓啫嘛，成日見啦。唔係啊，佢身上有花紋㗎，係豹貓啊！係喎，好靚仔喎。